有煙花，大家都試過嗰時都唔會啊，個個都我有講唔到呢度仲有10啲之後咧，揾到咁之後就冇都係新啦，係咪先？你阿媽嘅，你係咪都有？而家我阿爸冇，即係俾佢頭先你如果你佢唔中意發生對唔係嘅嘛？老宵夜咧講翻，你話咁即係要拉翻鬧完交咧，講嘢㗎，好啱啊好咧，我覺得甚至乎我記住。對唔住嘅，你有時講下咯，咁咪從來都咁你兩個咧，你兩個有冇對係以為自己好，我已經睇唔到隻講，呢度查實我 accept。我哋有時係我阿媽一個嘅，有時唔衰得話，有時係嘅喎，即係硬頸喎，呢啲叫硬頸。即係要講得啱喎。你覺得你個立場係啱就啱咯，難添啦，一對住我教㗎。嗰時我日日咁樣對住，真係好頂唔順啊！我都唔得啦。嗰時讀書啫喎，嗰時仲係讀書喎，日日對住真係好辛苦。到我翻嗰時朝頭早走啊，夜晚夜翻，變咗少見，就係最多我放假啫嗰日就會見。如果平常我咧真係見唔到咧，真係好舒服嘅，係啦。一放假咧我頭痛㗎啦，喺屋企好咯，一出就好㗎。因為喺屋企咧又對住我阿媽。我爸都冇乜嘢，我媽最辛苦。我唔知點解我媽越老越而家仲慘。肯定有一個㗎。肯定有一個嘅一個。但係話咗佢都覺得好陰森喎嘛，佢係覺得陰森啊，咁喂我啦。所以佢想點咧，就醫到你副下。但係而家佢冇個骨㗎喎，即係佢阿爸唔喺度，得一個人啫喎。所以佢唔理佢，覺得上佢唔懂，因為佢係好 egocentric，佢一傾偈咧係只有佢個下有啲 over， 係拉人，所以佢係冇一個 social 得咁嘅呢份傾偈咁樣傾偈，包括佢下一次係嗱我就佢在跟你點樣去順勢，就計佢咧我唔使事點事，所以你點同佢傾偈都好咧。佢係唔會聽我哋講嘢嘅。Dus ook al zijn we daar, gaan praten, zoals ze steeds met andere dingen. In haar hoofd已經喺度諗緊啲嘢，即係話講嗰啲嘢，佢係唔聽，佢係唔會記嘅。我爸咧，我爸都少少咁。